Hello，你好，你好，真係好開心。問下你有關油塘嘅聖雅各伯堂嘅歷史，因為而家即係睇啲資料咧都唔係好清楚。有關油塘嘅教會嘅發展，咁喺呢度可以簡單介紹下喺油塘咧就聖雅各伯堂區嘅發展。我呢就響油塘呢係有一次，我都仲未係修女，仲係好受心嘅。咁呢修會呢就有個活動，佢話不如我哋去鯉魚門行下，即係做活動，修會嘅活動。咁路過聖雅各伯堂，咁早上不如我哋都入去拜訪下神父啦咁。當我哋入到去嗰陣時，就見到雷振東神父喺度，咁佢好開心見到我哋，咁同我哋打招呼啦，帶我哋去睇下佢個聖堂咁樣啊。咁當時我睇到聖堂呢，就係、因為我都仲係修生啦，我都唔敢點樣講話，只係睇，就好簡陋。就一間木屋，呢間木屋咧前邊有一個祭台，都係木嘅，嗰度其實都係木嘅。咁同埋下邊咧就有大約係10張至到12張咁，嗰啲長嘅木凳就唔係好高嘅，就有一張可以坐2個人。咁睇完之後咧，咁都我哋都神父好開心，就邀請我哋早上希望我哋有人去到鯉魚門幫手。嗰陣時鯉魚門咧係一個好即係點樣係好細嘅村啫，唔係好大。鯉魚門當時咧係會有一間公立學校。就喺海濱嗰度好有名嘅啦，每樣咧一間買鋪一間藥材鋪咁樣好簡單。咁但係我哋早上答應咗咧，咁神父好開心，咁都好快脆咧都會同我哋揾到一間屋，就係啱個石屋啦，就係2房1廳。咁咧嗰陣時啱啱我就係轉初學禮入咗初，搬到去嗰度，咁神父就俾我哋做少少服務啦。朝頭早打理聖堂製衣嗰陣時咧，仲係樣樣都有啦，光亮布乜筆咁都係我哋打理。最收尾咧，佢都邀請我哋俾修女幫手，咁我都響雅各伯裏邊，佢哋都有一間小學叫做德基學校。咁我嗰陣時咧就修會都派我去幫下手。咁當時我係負責一班幼稚園，大約係咁樣。你有冇記得你嗰陣時嗰個木工嘅地方係咪而家嗰個地址啊？就係以前斜對面就係嶺南新村嚟嘅，斜少少。咁而家咧政府開始發展落翻晒，咁我哋都好唔捨得，好大一路咁上到上邊雖然係地方小，但係咧一級咁樣上到去最頂收尾雷神父咧都睇見鯉魚門村尾嗰度有禾輋嗰度有一間叫做佢哋嘅廟，咁就話保護啲漁民出入平安咁雷神父話我哋咧都去請一個聖母喺最高山上邊嗰度做一個聖母都求聖母保佑鯉魚門所有嘅人同埋出外打魚嘅人。咁再落啲咧就呢個我就唔清楚啦。佢咧就係
起咗一個休憩亭，好似啲中國式咁樣嘅。咁呢個我唔清楚。不過落到嚟下邊咧，即係有一級級，有幾個山咁落嘅。落到嚟下邊聖堂咧附近咧，就仲有一個近住嘅，唔知係木屋個房嘅咩？修女佢哋聖結合佢哋嘅修會嘅修女咧喺度服務過，有幾個修女。但係旁邊咧有竹樹嗰度咧有一個係井，個井咧還我哋非常之有用。咁就嗰陣時開始嗰陣時好制水係好強，政府咧係成日都聽到啲人鬧下山水喉咁樣。咁我哋咧每日同另一個姊妹咧離世完咗咧，我哋都會攞個桶攞啲水喺嗰個井嗰度攞啲水翻去做飲食。幾多年？有冇7幾年？嗰個聖母山嗰度算係1956年。嗰個聖母山嗰個時候，我當時聖母山祝聖嗰陣時咧，我係喺個同居幫手少少服務嘅。咁嚴德龍神父咧，佢係負責人嘅，咁我哋兩個都喺度在場。你有冇記得嗰陣時大概教友啲人數有幾多啊？平日咧就係我哋幾個修女做2、3個教友咁上下嘅啫。星期日咧大約40人到40零人咁上下，唔多。嗰個鯉魚門咧，照我所知嘅咧，因為我喺度都唔係好耐，呢個初學期滿咗之後咧，我調翻去總院發初院。咁照我所知嘅咧，就大約有8間教友，8間教友。嶺南新村嗰度就有聖陳嘅。嗰陣時，因為佢有8家教友嘅話咧，有40幾個人。咁之後一路呢個教友啲人數嘅發展，佢發展咗幾多啊？嗰個時候即係我初學完咗之後，翻咗去總院咧，我就冇名跟進。不過響修院調動我工作嘅時候，再翻嚟又做，因為我哋修院又開始發展，就係發展呢個聖安東小學。咁聖安東小學開始嗰陣時都係好困難，冇水，都係有啲鹹水啊咁樣。好在仲有一個修士幫我哋。咁我就照我所知咧，到我調翻嚟油塘嗰陣時咧，雅各伯咧就鯉魚門嘅德基咧雅各伯嘅幼稚園咧就搬咗上嚟我哋油塘。嗰陣時油塘開始發展咧，就係4座嗰度佢要申請到做幼稚園嘅，亦都同時咧係星期日咧。都係所有教友去嗰度參與主日彌撒。咁嗰陣時，佢哋嘅教友係本地人定係其他地方搬入嚟？就本地人多。本地人多啲。咁嗰陣時嘅青年牧民工作做得點啊？因為我唔係響堂區服務。所以我就唔係好清楚，我哋咧就係修會有我哋自己個人工作，只係我咧，我哋就響星期日或者星期六或者假期我哋係探訪教友做下啫。咁但係神父都好信任我哋咯。咁尤其是咧，神父咧都邀請我，好多時嗰啲老人家行唔到有病咁就邀請我去教佢哋做嘅，我都應承㗎。大約我響一路嘅服務之中咧，有7、8個老人家係我教佢哋嘅，咁都係有病或者癌或者聽唔到咁嗰啲，老人院嘅又有，家庭嘅
幾多時間就幫佢。嗰陣時，邊個收你喺信堂幫手？因為你話你唔係你有第二度服務啊嘛。咁嗰陣時，信堂嘅牧師收你係邊個？唔覺得有。響利門嗰陣時咧，就有佢哋聖母聖心嘅有幾位外國修女，加修女啲人仲邊啊？我唔記得啦。咁樣有服務啦。咁但係唔係我哋修女咧，咁尤其是我又都係咁新，咁我都唔係我哋呢啲人。咁幾時開始幫手堂區嘅？我啊，正式冇。都係冇嘅。冇㗎，一路冇㗎。我哋係抽啲時間出嚟嘅時候，好對唔住，因為我哋自己工作得多，都唔夠人。跟住我哋小學完成之後咧，好快脆又跟住中學，小學都係上嗰度。咁我哋人手少，咁啊多數都係靠老師啊。其實呢個幼童區變化都係好犀利嘅。因為之前完全係冇咁多人。但係你唔，其實教友一路都多咗好多咁多年譬如話喺社會嘅服務方面，堂區教會有冇喺呢度幫手咧？聖母聖心會咧，阿田神父都出咗好多力嘅，即係而家我哋現時嘅雅各伯堂咁靚咧，佢咧就係、都出好多力嘅，因為嗰陣時嗰個阿陳仔佢唔係教友嘅，就響我哋鯉魚嗰度就借地方因鯉魚下邊，雖然係簡陋，但係好大嘅地方啊嘛。咁咧放佢係做嗰啲木工嘅，咁佢應承就阿田神父起間聖堂嘅，幾好，所以都好實淨嘅。咁佢一路響度都幫手，佢而家都好似仲在生，不過我唔知佢住邊度。阿陳仔，咁佢一路響度幫手睇嘅。咁因為阿神父咧，佢自己有一個幫手就係咩？傳教先生叫做傳教，即係幫嘅陣時，神父都好困難嘅，個個都困難響嗰陣時。咁咧，阿神父好有愛心㗎嘛！我哋響德基嗰陣時，幫小息嗰啲幼稚園啊，啲小朋友啊嗰陣時，嗰啲有啲小孩真係都未必有嘢食嘅，朝頭早。雷神父咧請咗一個，咁我哋有麵粉啊嘛，請咗一個。麵包師傅咧就做麵包，放小息嗰陣時，所有小朋友排隊一人攞一個免費做呢啲嘢。其實喺呢個區咁多嘅人咁之後一路你有冇記得有幾多人本科神喺呢度服務嘅？除咗女神父之外，佢之後係邊個？響呢個四座幼稚園嗰陣時咧，只有女傭神父先響二座天台小學嘅，就唔係好似係校區嘅，我唔知啊，我唔知嗰陣時。後尾發展到一路都要響我哋搬入我哋聖安當小學嗰陣時咧，有好多間學校，聖比列咧即係基督教嘅，又有一間佛教嘅啦，咁又有我哋雅各伯嘅啦，有好幾間嘅。咁收尾一節發展咧，有可能有啲人搬入嚟咧，因為發展啊嘛，咁就響四座嗰度都唔夠啦，就借咗我哋聖安當地下禮堂，變咗去做聖堂嗰陣時就開始發展啦。嗰陣時李定豪屋企都子女都好少少，7、8個佢嘅大家姐就彈琴，咁都響呢度算開始一路發展。收尾咧到普照就開始即係後尾有人轉翻去普照嗰度地下嗰度做呢個聖堂嘅一路，然後咧又呢個唔知呢啲我唔清楚，因為唔係我哋收會係人哋收會，而且我又唔係我服務，
若果係佢阿田陣嗰陣咧，有懷田梁修嚟，但係同佢係牧民嘅，咁啊清代嗰陣時姓林，而家林繼賢咧就有個女做修女嗰個，同佢嘅家就好熟㗎啦，全個家都好熟。咁樣一路咁快。